Hey， 大家好，我係 Ricky 阿三。上一集咧我就出咗一段片咧，就叫第一次嘅化妝教學啊。咁啊幫到好多咧啱啱想化妝啦，又未試過化妝嘅新手男仔咧，係試下幫自己化妝嘅。如果你未睇嘅話咧，就快啲 click 翻下邊嗰個 info box 裏邊咧就有條 link 就可以睇得翻噶啦。咁咧上一集嘅留言裏邊咧有好多人話，我唔知條眉應該點樣畫啦，又或者點樣收嘅。今日就陪大家一齊調理條眉。開始收眉之前咧，要同大家分析下啲眉型嘅。今日就同你講下香港常見嘅4大條眉。第一條一字眉，一字眉係咩？即係由左邊到右邊連成一線咁解。最大嘅代表係邊個？即係《西遊記之如果寶盒》裏邊嘅周星馳飾演嘅至尊寶角色。第二條彎眉，彎眉又稱蝦條眉嘅，通常俾人嘅感覺咧都係好平易近人啦、和藹可親啦、滑稽啦，同埋好容易俾人呃嘅。第三條眉淡又鬆散，即係代表呢啲眉毛好幼身啦，但係由眉嘅呢個位到眼角全部都係眉毛嚟嘅。呢啲人咧最常聽到就係我唔中意收眉嘅，因為一收咗條眉就變得好幼。其實呢啲先至最需要收眉，因為你收晒下邊啲雜毛咧，條眉型一出嚟就好靚㗎啦。第四條八字眉，八字眉咧真係眉頭幼啦，眉尾好粗嘅，而且個眉尾咧望埋去耷落嚟㗎，俾人嘅感覺好楚楚可憐啦，好想幫助你咁樣，好想養你咯。以上所講嘅眉型咧都係比較嚴重嘅眉型嚟嘅，當然咧亦都好多男仔咧本身條眉都係好靚啦，唯獨是咧要修整翻啲眉毛啦，同埋修整翻好個眉型㗎。所以以下咧就要同大家講下究竟修眉用咩工具啦。第一樣就係眉鉗啦，眉鉗咧我哋用法就係將眉毛逐條咁樣掹出嚟嘅。第二樣就係眉刀，眉刀咧就係將啲眉毛咧剃走咗佢嘅，佢就唔可以連根拔起㗎嚇。第三就係鉸剪，鉸剪咧就愛嚟修執翻較長嘅眉毛嘅。修眉之前咧，我哋要了解下個眉型應該點樣為之啱嘅。當然啦，市面上面有好多方法教你點樣度下黃金嗰啲比例嗰啲咧，我覺得嗰啲太繁複啦。我淨係想由淺入深同大家一齊用最簡單嘅方法一齊去修眉啊嚇。所以咧，你需要有嘅嘢就係了解一下究竟眉嘅位置喺邊。呢個叫眉頭，呢個叫眉山，最後呢個叫眉尾。好啦，咁即係咧第一樣就係如果你眉頭高啲，眉尾低啲嘅話咧，望埋去個樣就好似八字眉一樣，個感覺就冇咁精神嘅。咁但係如果倒翻轉啦，眉頭低啲而眉尾高啲嘅話咧，個樣就望埋去 sharp 啲啦、英啲啦、精神啲。好啦，我哋咧就係啱啱好個眉尾高過眉頭少少就得㗎啦。第二樣就係要睇下咧，究竟兩邊左右對唔對稱啦。你哋可以攞支筆啦，或者我攞呢個咖啡管咧，度一度眉頭兩邊係咪同一個高度啦？眉山係咪同一個高度啦？同埋眉尾係咪同一個高度嘅？如果係嘅話咧，兩邊就好容易對稱到㗎啦。好啦，喺修眉之前咧，一定要搽少少 lotion 咧喺眉毛嘅周邊滋潤翻啲皮膚先，確保你一陣掹嘅時候咧冇咁痛，冇咁容易損啦，同埋冇咁乾嘅。好啦，第二樣啦，咁如果當我哋修眉嘅時候，點樣修好啲咧？呢個係眉鉗。好啦，假設咧我呢條頭髮就係嗰個眉毛啦，如果喺呢度掹嘅話，你有咩感覺啊？痛㗎，真係痛㗎。如果你掹眉嘅位置咧係喺個根部嗰度拔起嘅話咧，個感覺相對嚟講冇咁痛嘅。咁我哋要掹眉啦，攞你另外兩隻手指啦，將眉毛呢個皮膚嘅位置咧係打開個毛孔，然後將個眉鉗咧擺落去嗰條眉毛嘅根部位置，跟住咧我哋可以一掹就冇㗎啦，快很準。好啦，第一步咧我哋就要了解下究竟點樣修個眉型係為之啱嘅。眉尾嘅位置一定要高啲，眉頭要低啲啊嘛，所以眉尾呢一堆嘅雜毛咧，我哋全部都要收咗佢㗎喎。咁點做咧？我哋咧就可以將呢堆嘅雜毛啦，全部掹走咗佢先，將眉頂嘅呢一堆嘅雜毛咧，我哋要界翻一條直線出嚟。界完個直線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望下究竟有冇一啲嘅眉毛咧係長咗啦，突咗出嚟。如果有嘅話，就攞鉸剪修剪咗佢。好啦，我修整完嘅左邊眉同埋我冇修整嘅右邊眉咧，大家可以望下有咩分別嘅。呢度咧啲雜毛會比較多啲啦，啲會要整齊啲。第二咧就係因為我本身嘅眉毛咧係屬於偏幼同埋稀疏啲嘅，咁所以咧我係好需要畫眉嘅。咁但係如果係好多男仔本身啲眉毛都係粗身啦，同埋咧都濃密嘅話咧，其實唔需要畫眉咧都已經可以有一個好 sharp 嘅效果㗎啦。第三咧就係我眉尾係高過眉頭嘅，所以咧你望埋佢個樣就精神好多啦。好啦，我兩邊眉都收晒啦，咁喺我條眉度咧其實係好需要畫眉嘅。咁如果你想知畫眉點樣做嘅話，記得留意我下一集同大家分享啦。今日呢段片咧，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修眉啊嚇！如果你身邊都有朋友係需要修眉嘅話，記得 share 我呢段片俾佢睇啦。好啦，最後要記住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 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再見，拜拜。